其實成日有人問我啲泰文點樣學翻嚟啦。咁其實最初我嚟泰國嗰陣時呢，我就係用學生簽嘅。咁因為我嗰陣時有個朋友呢，佢就都係用 ED Visa 喺度居留。咁於是我就問佢喺邊間學校搞啦，我就揾咗嗰間學校搞咗 ED Visa 過嚟。咁點知過到嚟之後呢，我先發現原來嗰間學校呢，其實係一間學店，基本上每個禮拜呢都要去一次，但係呢就似簽到多過上堂咯。佢係有上堂，但係呢基本上你學唔到啲咩咯。咁我覺得咁落去都唔係辦法，因為我呢基本上係想真係學泰文，而唔係淨係想要個 visa 啊嘛。咁啱啱嗰段時間呢，我就有個朋友，佢都係學泰文嘅，但係我見佢呢突然間進步得好快喎。佢由識講，突然間變咗識睇同寫。於是我就問佢啦，佢喺邊間學校學啦。之後我又轉咗去嗰間學校。不過我個學生簽呢都仲係舊嗰間學校嘅，因為我就覺得太麻煩啦。如果轉嚟轉去，新嗰間學校就應該開咗好耐，所以佢嗰啲課本內容呢就好老土嘅，啲用字對話同埋故事好似啲古裝人咁。一班就有10個人啦，同學就有韓國人、有台灣人、有美國人、有香港人、有新加坡人，咁就好國際化。咁我讀嗰陣時呢，就係密集班，1至5每日返3個鐘。第1個月主要都係用拼音學，上堂除咗學之外呢，其實就係不停咁樣練習講。但係第2個月開始上堂嘅時候呢，基本上就唔準講英文，除非真係解釋唔明，老師就會用英文解釋返少少。其餘嘅時間基本上全部都係講泰文。所以第2個月同第3個月其實上堂就係不停咁樣練，不停咁樣傾偈。但係如果進度跟唔上去，就可能會唔俾你升班咯。到第4個月嘅時候呢，我就開始學讀寫，因為我中意去外省玩，咁呢好多地方就冇英文嘅，所以我就覺得起碼我都想學識睇下路牌餐牌咁啦。但係泰文讀寫真係好難，初只係學字母，泰文就有44個字母啦。咁佢就係分開2個月學，但係突然間呢，我就要面對一個問題，因為呢，我嘅學生簽其實就係之前學店搞，而我嘅學生簽去到半年左右呢，就要去考試局考試，去證明你真係有學泰文。所以我到新學校，其實我學咗4個月左右就要去考試啦。但係問題係我嗰陣連一半嘅字母都未學晒，我心諗點考啊？而且我一定要續到個 visa， 因為我嗰陣時帶咗2隻貓過嚟，如果返香港佢哋就要去漁護處隔離，所以個考試我一定要 pass。咁我就同學校講返我嘅情況，咁佢哋就建議我加堂。咁原本我每朝9點至12點就上 group class， 之後每日8點我就會先上多一堂 private class， 即係每日由8點上到12點，每日4個鐘。咁個老師知道我一定要續到 visa，所以我學晒咗44個字母之後呢，佢就不停咁同我加操，將原本應該2個月學嗰啲嘢就濃縮到變咗雞精班啊！最後到考試嗰陣呢，我係100% pass。之後我又繼續學，但學到第5個月之後，我開始發覺讀寫真係太難。到真正開始學睇成句嘅時候先最難，因為泰文基本上係黐埋一齊，仲有好多規則。有時你要自己拆翻個字出嚟，再估翻個發音。平時上堂仲會有默書，咁老師又讀啲字出嚟，我哋就即時寫翻出嚟。基本上次次都錯好多，因為泰文好多發音好似。我開始覺得個腦太多嘢塞住，我日日不停學不停記，但我完全消化唔到，所以我就決定停一停。之後就開始靠日常生活去練，不停咁同人講啦，睇多啲電視，聽多啲泰國人講嘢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唔怕醜，亂講都總好過完全唔講。同埋始終學校教嘅都係課本裏邊有嘅嘢，平時泰國人點講嘢，啲俗語啊、潮語、後生仔口頭禪，書裏面根本係冇。學讀寫之後，開始發現泰文其實同廣東話係有啲似，因為佢都有書面語，平時書入面好多嘅寫法同平時泰國人講嘢係完全唔同。但係如果 send message 俾人就會變翻口語化。不過雖然我覺得學校嗰啲教材係好老土啊，但係我後尾先發現原來佢教嘅內容其實好實用，基本上全部都可以用得翻。只係我學嘅時候我仲未識得撈亂佢嚟用咯。之後都係我慢慢消化以前學嘅嘢，
其實全部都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面用到。我覺得學語言會有個樽頸位咯，但係一過咗之後，你就會突然間發覺好咗好多。呢樣嘢喺我跳過咗腦裏面翻譯，腦入面直出泰文嘅時候呢，我就開始覺得自己學到。所以我覺得學泰文最重要嘅其實係唔好怕醜，唔好怕講，不停咁講，不停聽，不停咁用，你慢慢就會學到。我覺得唔係話一定要報班嘅，但係如果有心學，我覺得正式去上堂會比較快啲，因為日日有人帶住你焗你去聽，同埋有人執你啲發音，尤其是泰文好多發音好似差少少已經變咗第二個字。如果冇人幫你聽住，有時自己讀錯咗都唔知，學錯咗同記錯咗之後會好難改。同埋我覺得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冇語言天分啊，記性差，年紀大就一定學唔到。因為我自己其實記性都好差嘅，又唔係語言天才嘅。但係只要你肯學，不停聽，不停去講，不停用，慢慢其實一定會學到。